嗨，大家好，我係 Angie。今年係我難兒，因為之前咧佢咧就係好多病痛同埋身體健康都唔係咁好，所以係好痛苦。所以我哋就買床墊可以改善翻你嘅健康。所以我呼籲大家，如果你哋係孝順父母嘅話，唔係淨係得個講字要行路，買個床墊俾媽媽試下，跟住你好健康，好似媽咪咁樣。大家帶媽咪去日本大阪，你玩得好開心，同埋行路都唔會覺得好攰，冇乜嘢，跟住大隊行到邊就去到邊。唔該晒，多謝我女女咁孝順。大家好，我係來自怡保嘅今年，我今日喺度分享我一個小小嘅故仔俾你哋聽。因為我唔希望我自己愛瞓喺醫院嗰張床嗰度，我對住嗰張床我有恐懼症。因為做咩咁樣講？因為我丈夫係一個好健康、冇病冇痛嘅人，醫生講佢得到 cancer。嗰陣時我嘅接受唔到，真係好似嗰啲雷公啊，嗰啲錘仔喺我頭鑿接落，我好難忍受，即係我接受唔到嗰啲一個人好地地咁樣忽然之間做到呢啲病咁樣就喺嗰度醫療到唔知幾時我唔知啦。總之錢係一味咁出，一味咁出，呢度冇得入息，呢度要出錢，嗰啲日子真係難過。唔知講40幾千，30幾年前40幾千係好痛苦。6個月入邊，我一無所有，丈夫冇咗，生意冇咗，點樣嚟捱？冇錢啊，乜都冇咗嘛。我啲細佬哥就睇到佢爸咁嘅樣就喊，好傷心。嗰時我都唔知佢喊唔喊，我唔知6個月入邊，我哋嗰眼水就喊到乾晒。我就講係我仔冇聲講，爸爸走啦，媽媽仲有喺度。最緊要你哋聽話，我係唔會放棄你哋嘅。我哋最多大家一齊嚟捱嘅啫。所以我啲仔女真係好聽話，幫我一齊咁樣嚟捱，就係咁樣日夜顛倒啦，我都唔知做乜嘢，係咁做到變咗我做啲病出晒嚟咗咯，周身骨痛咯，手又痛，胃又痛，變咗胃酸倒流，唔知未冇食到嘢嘅關係咯，胃酸倒流，我都唔知我幾時愛笪低，幾時愛暈低，我唔知嘅，嗰啲病隨時會嚟嘅，就係咁樣拖下拖到有一日我個女就移到 TNB 咯，真係好感恩咯，移到 TNB， 佢就講媽媽你咁樣俾我着，我講我唔愛着，我哋唔係講有錢，我講我唔愛着咁貴咁樣，係冇辦法，佢就買條絲巾俾我，我就為咗嗰條絲巾咁貴，我就你都買到俾我，冇辦法咯，我就係咁樣捲住嗰條絲巾，就改善咗我個手。我就講好啦，我再着埋個衫，唔出嚟改善我圍風冇咧咁樣。所以我個仔就講媽，你係咁樣，不如你瞓埋個床啦。我就好心痛，因為我哋唔係有錢人家嘛，但係嗱嗱嗰啲錢買張床俾我，我真係接受唔到。我講後尾講阿媽健康，我哋做兒女嘅辛苦都值得。我聽到呢個説話，我真係好感動。我3個細路哥真係好聽話，好乖。我日日喺度好似做咁樣，日日幫助我，幫我血液循環，整到我真係而家我好開心，好快樂。我就會揾到我健康咗。我唔希望真係有一日我去瞓住嗰張醫院個床度。就係今年公司仲話俾我哋出去旅遊，我女就帶我出去日本大阪。咁我去到大阪，我跟住一班伙伴，跟住啲姊妹咁，我都驚我自己唔知接受唔接受到咁樣行嗰啲事啦。因為我一路落嚟，我係去暈嘅人嘛，一陣我自己我行我暈開咧點樣到？每次出門去旅行，我真係買到好多藥嘅，乜嘢藥我都買啦，止暈啦、止嘔啦、骨痛啦、祛風啦，我買晒。我仲要去打針，我骨麻打我啲腳痛麻打埋針。就呢排我去，我真係乜嘢都冇用到，我藥冇食到，我冇打到針。我可以幫啲伙伴喺嗰度食6日4夜，我跟住佢哋咁走。我覺得我後生好有魄力，喺嗰度吃喝玩樂6日4晚，我真係好開心。跟住有一日我哋着和服嗰日，我諗住着2粒鐘嘅，原來着到1日喎，由朝着到晚喎，嗰啲和服又窄又重又熱喎，我哋都可以跟住佢哋咁樣去行去練，真係呢排我真係好開心。去到翻嚟我體驗到呢張床咧，真係我冇瞓錯。我希望你哋大家咧未發作之前咧，我哋真係愛保護我哋自己，愛錫我哋自己。我哋個健康真係好重要嘅。如果你冇健康冇咗健康啦，咁多錢俾你冇用買唔到。所以我感恩我啲仔女俾到我嘅咁好，我又好感恩謝禮俾到我嘅快樂，俾到我個幸福。幸福係我哋爭取翻嚟嘅，所以我叫到嗰張床係咩床？幸福之床。快樂係人生，
所以我勸佢你哋自己健康真係要顧。多謝大家聽我講完我故仔，真係健康要去顧。